用剛需嘅價格買改善嘅戶型，總價100萬唔到就可以攞下呢一套精裝修嘅4房啦。咁呢度咧係大橫廳嘅設計，我哋先睇下佢嘅陽台啦，8米長嘅陽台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同埋我哋大門口嘅位置啦。先睇下我哋嘅客廳橫廳設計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，呢度見到嘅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嘅嚇 L 字形嘅設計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整好晒嘅。我哋先睇入門處呢度鞋櫃啊，仲有呢個門牙都係整好晒嘅。第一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或者係客房，如果 B B 多嘅話咧，可以整多一間房都完全冇問題。呢度咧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衞生間。第二間房咧就係呢度啦。如果你人口少嘅話，可以打咗佢做一個超大嘅客廳。第三間房呢度可以做一個 B B 房，同樣咧 Q 窗全部都係贈送嘅。主人房喺呢度望到嘅咧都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位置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啦。呢度咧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南平華發商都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